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夢姐，今日就咗深圳一個新開嘅商場啊。咁喺地鐵站咧，翠竹站 B1 出口上到地面咧，喺旁邊咧呢條路啊，好多電單車嘅，一上去就見到噶啦。直行，然之後去到呢度唔需要過馬路，轉右手邊，然之後一路直行啦。咁啊，由地鐵站行過去大概5分鐘度咧，就係呢個新開商場啊，就係益田假日廣場。咁呢個新嘅商場咧，其實裝修咧都幾靚，同埋地方咧相當之大啊。咁啊，好多名店啊，賣衫食嘢都有噶啦。另外咧，佢戶外嘅環境咧都相當之靚嘅。咁啊，行喺入邊又行喺出邊咁啊，睇多啲環境啦。如果落 B1 層咧，就會見到永輝超市啊。今日我哋就集中行超市啊。咁入到去咧就係一個賣麵包嘅地方啊，好多麵包蛋糕嘅。呢啲咧就係急凍嘅蛋糕啊。其實呢度望落去咧，麵包啊、蛋糕種類都好多嘅。我呢隻有埋個保鮮盒嘅喎。呢個係23個8啊！呢度啲麵包蛋糕咧，可以話係必買嘅，因為我見到好多香港人喺呢度咧都排隊買呢啲蛋糕麵包嘅。啊，見到有一個雲朵麵包幾特別啊，18個9啊，有6個啊，白色嘅，望落去咧就軟腍腍嘅。啲法包都有啊，10蚊9毫，一大條。我啲巨大毛毛蟲啊，15個8啊，好長啊一條。另外都仲有好多麵包啊，好似呢個咧啲甜甜圈咧，11個8咁大盒。仲有啲馬樹啊，好多啊。披薩都有得買啊，8個9一件啊。呢啲咧好似番薯包咁啊，12個9一件啊，好多種味道喺入邊㗎。仲有啲法棍啊，我買咗個法棍啊，8個9啊，好大個麵包啊！呢度好好嘅，可以同僱員講咧，幫手切片嘅。然之後咧放埋落個袋度啊，一袋咁樣。呢度有果汁賣啊，好靚啊啲果汁。同埋好多切好咗嘅生果啊！中意飲酒咯，呢度好多精釀啤酒啊，大大罐啊！哇，價錢唔係好貴喎，9個9嘅啫，咁大樽，幾大樽精釀啤酒，唔同款式嘅啤酒都有啊！呢係果汁味嘅啤酒，梅酒啊都有啊。唔中意飲酒咧，果汁咧都好多。呢個果汁好抵喎，咁大樽咧，桃汁咧13蚊咋。呢度有成呢度100%係果汁嚟嘅喎，超大樽啊！呢度啦，起碼可以斟到3、4杯啊！呢度起碼可以斟到3、4杯果汁喎。呢度桃汁啊，13蚊一樽，要抵飲啊！唔中意飲桃汁咧，橙汁都有嘅。嗱，呢隻橙汁，我呢個係鮮燉紅豆沙，哇犀利喎，11個9，11個9啊！呢個鮮燉紅豆沙都好大樽，仲有椰子水，其他奶茶飲品都有嘅。嗱，中意飲啲凍品啊，行街行商場行到好，又嚟買啲凍品飲都幾好嘅。呢度有個枇杷燉梨汁啊，12個9。呢度又有1升，1樽係1升。好大樽啊！咳咧飲翻呢啲枇杷水汁咧，相當好啊！我都想買樽啊，好大樽啊，不過好重啊，如果拎翻香港比較重，買咗即刻飲就得啦。我呢度買生果啊，哇！啲藍莓好大盒喎。呢啲藍莓咧係39個9啦。嗱，呢啲係內地嘅藍莓嚟嘅。不過而家香港好多超市我都見到有內地嘅藍莓賣啊，39個9一盒啊。呢度有啲切好咗嘅菠蘿啊，木瓜都有。呢啲係芒果，呢隻係青芒，椰青都有喎。有一個咁樣椰青都有啊，19個9啊。其他凍嘅生果，哇！呢度有芒果賣19個9一盒啊，樹上熟喎，佢啲生果好靚喎，芒果紅色嘅嗰啲芒果好靚啊！
啊，呢度幾多芒果，菠蘿好多啊！啲生果咧，都好靚嘅。佢啲生果咧會比街市貴少少，但係就靚好多咯。嗱，內地咧都有奇異果嘅。其實內地啲奇異果咧，我喺淘寶嗰度買過嘅，係好好食、好甜嘅。啊，呢啲係水果番茄啊，好多啊，睇下幾靚一串串。黃色都有啊。嗱，呢一隻咧係3隻顏色嘅，綠色、黃色同埋紅色嘅。啲水果番茄嚟嘅，翻去洗一洗咧就可以當水果食嘅。哇！內地啲西瓜好多，好靚啊，起晒沙噶，幾靚啊！佢係3個，睇下先。麒麟瓜咧就3個9.9毫500克。如果係金美4K 西瓜咧8個9 500克啊，好靚啊西瓜。佢呢個減咗價32蚊啊，而家呢一邊。好，呢個咧就冇減價，34個2毫8。呢度咧都有菜賣嘅，買埋先翻香港都得啦。呢啲價錢梗係比街市會貴少少，但係又會靚少少咯。內地就好多呢啲菇菌類嘅嗱，買蘑菇啊，抵啊，4個9一盒啫，呢盒好靚嘅粒蘑菇，好新鮮啊，4個9一盒啫。嗱，呢隻牛排菇咧都係7個9兩隻，好新鮮，好靚。仲有呢隻鹿茸菇啊，應該未食過鹿茸菇啊，4個9一盒咋。呢度咧最好咧就買呢啲菇啊，因為佢真係買得比較平啊。好似呢個咧鹿茸菇我都未見過喺香港，所以特登買啊。啲番茄好靚啊！個個差唔多大細，同埋啲番茄咧好靚，係啲肉茄嚟嘅。好似呢個咧就係10個09有3個。好靚啊番茄，睇佢嗰啲瓜先。嗱，仲有啲青瓜，青瓜幾靚。其他啲瓜，呢啲好似係啲溫室，佢叫做絕子小黃瓜，好靚嘅瓜，好脆口啊！呢啲瓜仔，不過呢盒都唔平啊，25個8啊。就咁呢一盒咧要25個8。啊，呢度都有薑買啊，好靚啊啲薑。其他啲菜非常之多。嗱，而家內地咧食火鍋嘅地方咧都有呢隻咧母子玉米賣啊。呢隻11個9一包。呢度咧都仲有好多冰櫃嘅，都好有好多啲凍肉啊咁樣。呢度都有潮汕牛肉啊，啲牛肉望落去就幾靚啊，不過唔拎得翻香港啊呢啲，可以喺度睇下咯。啊，都好靚啊，好新鮮啊啲牛肉。有好大塊啲牛扒喎，呢啲虎頭扒好大塊。哇！呢塊虎頭牛扒咧都59個9，都好大塊啊，幾靚啊！呢度係啲豬肉啊，另外有海鮮啊、羊肉佢都有㗎呢度。如果喺深圳租間屋住咧，就可以喺度買啲肉翻去煮飯。嗱，呢個係黑毛豬嚟㗎。哇，好靚喎！啲黑毛豬嗰啲色咧，好鮮色啊！姐姐而家煎緊牛扒啊，咁咧羊肉咧可以試食嘅。我俾你試下，好啊，試一嚿啊，好搞都試一嚿。試多幾？佢呢度咧有個免費加工嘅，如果你買咗啲食物咧，可以俾佢哋去幫手加工先拎翻香港。呢度有三文魚啊，個三文魚咧好大嚿，90幾蚊啫喎，呢塊。呢塊好大塊，99蚊咋，超大塊啊！呢度有個海鮮區啊，可以喺度咧買完海鮮咧就去免費加工嗰度整熟佢嘅。睇有咩海鮮先啊？睇啲蠔啊，好大隻喎啲蠔。哇，好多蠔啊，好大隻啊啲蠔。呢度有蝦，喺下邊先睇到。好多魚啊，同埋佢啲水咧幾乾淨，我見佢睇啲魚幾大條。好靚啊！蟹都有啊，哇好多螺啊，蜆啊，象拔蚌都有。有鮑魚啊，龍蝦都有啊。
哇！呢隻帝王蟹啊，好生猛啊，仲游緊水啊！呢度啲油咧超大桶啊，99蚊咧就有一桶啊，好大桶啊！咁另外佢有另一個品牌咧，69蚊呢一個，69蚊有油，哇幾大桶！哇！呢個地方咧其實都好大嘅，仲有呢度咧都仲有好多凍嘢嘅。有啲酸奶先。呢個北海牧場乳酪11個8有3個喎呢度。1、2、3有3個嘅。雪糕都好多啊！呢一個咧就係麵店區，好多啲包點嗰啲賣嘅，中意食包咧就啱啦呢度。好多啲饅頭啊、大餅、煎餅、餃子，有呢啲包啦，窩頭啊，呢啲內地嘅油炸鬼啊，麻花。佢呢啲內地油炸鬼有啲麻水入邊嘅，同埋咧就有啲紅棗糕咁樣咯，啲糕點啊。呢度有肉乾啊，呢啲魚乾嚟嘅，一盒咧就23個2毫2。咁佢有豬肉乾啊、牛肉乾咁樣啊，咁啊照稱咯呢啲就。同埋咧佢有燒乳鴿啊，35個9一隻。嗰啲鰻魚幾錢條啊？另外咧，佢有啲鍋巴肉啊，咁佢有得試食嘅，我試食過咧，嗰啲鍋巴肉咧都好脆嘅。但佢呢一盒咧就13個2毫4，好脆噶。有得喺呢度咧俾你試食啊！呢啲就韓式燒雞啊，佢都有得試食喺度。另外仲有啲烤雞。燒肉都有啊，唔中意買一嚿咧，佢有一盒賣啊，一盒咧21個半啊。燒肉有得試食嘅，試下先啊，揀嚿瘦啲先，可以試食嘅。佢個燒肉都幾脆，中意食烤雞咧都有。呢啲烤雞唔係好貴喎，16個8，16個8係一隻啊，細隻咁啊啲烤雞，佢都大嘅。睇啲係燒雞髀，睇先。佢一隻髀咧係7個9。呢度有片皮鴨賣啊，成集喺度啊！師傅而家咧砌緊嗰盒片皮鴨啊，因為佢可以咁樣咧整好晒咧，一盒咧有燒鴨啊、餅啊、啲瓜醬啊咁食啊。呢度29個8一盒咯。呢度咧都有涼菜賣啊，好多款式啊，任你揀啦，揀完之後就稱啦，有唔同款啦。哇，雞髀都有啊，望落咧酸酸辣辣嘅，呢個係雞腳啊，呢個係無骨雞腳啊，酸酸辣辣咁樣嘅。好多款啊，係魷魚、小龍蝦都有。食唔食啊？螺添㗎，有田螺啊。好多款式喎，豬頭肉啊，豬頭肉都有啊。豬腳、豬手。我呢啲唔知咩嚟嘅，辣嘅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係手撕醬鴨啊，辣嘅，望落去係。哇！呢好得意啊，呢啲係老田腸啊，39個8咧500克嘅。咁呢一盤好多啊。咁佢咧裝咗一盒盒，佢裝咗一盒盒咁樣賣啊，一盒幾錢啊？一盒19個4毫8一盒。仲有啲肉啦，同埋呢啲肉望落都好似好辣咁嘅肉呢啲。呢度咧都仲有啲涼菜啊，我見到佢有得試食嘅又係。你中意食咧可以試食一下先啦，好多款啲涼菜啊，餸麵啊唔錯嘅啲涼菜。佢有一隻咧係蒜頭嚟㗎，呢個成盒蒜頭，呢盒係8個6毫半，呢個酸嘅。餃子都有一盒盒嘅，呢個係豬肉芹菜，16個9。呢個係豬肉玉米，16個9。呢度咧仲有啲生活嘅日用品啦。呢度嘅自助區咧都可以喺度食嘢嘅，但係佢就冇凳坐咯。不過佢就提供咗個菊花茶，個菊花味幾香㗎，記得飲埋先走啊！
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